SY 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喺度頭工。有徒工做添㗎。嗯，啱啊！海防博物館 SY 點解你今日嚟呢度嘅？因為有換嘅搭地鐵。哦，所以呢度有咩睇㗎？嗰度有大有大炮添啊！呢度咯，白色呢支咁嘅大炮咯 ，SY 好晒啊！我哋入去睇下仲有咩睇啦。係啊。咁我哋陣間再見啦。Hello，我而家嚟緊芒果蛋糕，隻眼嘅匙羹。哇！眼匙羹。呢度今晚我哋食嘢有咩睇啊？音樂。哇，係喎，有音樂表演睇添喎，今晚。入邊咧？好唔好味啊？咁？你望住觀眾講，就係呢啲音樂啦，係咪啊？好唔好聽啊？哇，好曬喎！呢度點解你後邊有個人喺度學住個頭咁樣嘅？有咩睇啊？呢個海防博物館，瑤瑤。狗咧，本來咧上到嚟話有啲好似有啲嘢玩，見到哇哦！冇嘢玩嘅，都係睇下啲大炮，睇下啲軍人嗰啲制服係咪？咁你中唔中意嚟呢度啊？中意啊？點解嘅？因為有啲車啊嗰啲。哦，之前有冇睇過啊？比較少睇係咪？呢個風景仲好靚嘅喎，呢個可以望到對面海喎。我哋去睇下先。可以望翻九龍嗰邊嘅喎呢度。今日天氣都好好喎，好曬啊！睇幾多隻？一隻隻兩隻三隻四隻五隻六隻。哇！呢隻有咩咁特別咧 ？SY 唔知。真定假㗎？呢啲隻你又知係假，摸下佢。假哦，假㗎。咁得意嘅，咁多雀嘅，可以。花你又見到啲咩而家？邊度啊？可以帶我哋去睇下。哦，真定假㗎？都係假㗎。SY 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喺度頭工。有徒工做添㗎。喺呢度。係。喺呢個綠色隔離。哦。好唔好玩啊？3點開始。哦，即係有時間限制㗎。係啊。咁嚟嘅小朋友就要留意啦。係。唔好錯過。同埋要攞咗飛先。OK， 多謝你喎 SY。咁下次小朋友嚟睇咗呢段片嘅話，就知道原來3點鐘要攞飛㗎呢度。係啊。有得做呢個相架㗎。係啊。咁我哋繼續做啦。係啊。你做好啦呢個相架。哇，好靚啊呢個相架。呢個海防博物館 SY 你覺得點樣啊？好好玩。最好玩係咩啊？有得整手工啦，同埋有得聽咩啊？聽咩嘢啊？
唔係聽講嘢啊，聽音樂啊，係咪啊？我哋有聽啲中式音樂。誒，你隔離呢個係做咩啊？呢個係咩人嚟㗎？懶搞笑，佢去做咩啊？喺度瞓覺啊，係咪啊？攰得滯啊佢。好啦，咁我哋都攰啦，我哋下集片再見啦，一齊我哋要一齊唱個名先。好。 A-L-I-C-I-A-S-Y。好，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拜。拜。要3點嚟。如果錯過咗嘅話，就冇得㗎啦。係啊。頭先哥哥上嚟同埋個妹，我就應咗，然後就冇得做。哦，頭先有個哥哥同妹妹都中途想入嚟做，係。但係就因為太遲啦。